其實咳嗽係我哋好常見嘅症狀，背後引起咳嗽嘅原因呢，不淨只係傷風感冒或者氣管敏感，亦都可能係啲嚴重疾病嘅先兆。好多人自己都會出去買啲傷風感冒嘅藥，但係如果唔了解藥物嘅成分啊，咁就好有機會會食錯啦，或者會引起啲嚴重嘅副作用嘅。唉，好煩啊！咳到我食極藥都唔好嘅。你婆婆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唉，我嗰排咳到我咧冇覺好瞓，我想你開啲藥我食咧，食咗我瞓翻覺。哦，你咳咗幾耐啊？有冇痰啊？有冇試過啲咩咳藥啊？我咳足成個星期啦，我有食藥啊，但係冇用啊藥。我個咳係咁，然後乾咳又冇痰，好辛苦啊！可以俾支藥俾我睇下咧。嗱，我就食呢隻藥啦，係我女買俾我，佢話好有效嘅，但係我食咗又冇效喎，照樣係再咳。呢隻入邊有兩個成分啦，第一個成分就係通鼻水，第二個成分咧就係化痰嘅。咁化痰咪專係醫嗰啲痰咳咯。咁對於你啲乾咳係冇作用嘅喎。我就係乾咳咯，我又冇鼻塞。其實咁樣用藥好唔安全嘅喎。首先我哋睇下唔同嘅止咳成分啦，有分痰咳同埋乾咳，咁用嘅藥都唔同嘅喎。如果係痰咳嘅話咧，我哋就用俗稱嘅化痰劑啦，例如臭己辛，即係 Bromohexine。咁佢嘅作用咧就係去稀釋痰嘅黏度啦，等我哋容易咳走啲還痰，去減少對氣管同埋對喉嚨嘅刺激，咁令我哋就可以咳少啲啦。另外呢隻藥咧有通鼻塞嘅成分，咁佢嘅作用咧就係去收窄你鼻入邊嘅血管啦，但係同時亦都會收窄身體其他地方嘅血管嘅，引致呢個高嘅血壓。另外佢亦都有個提神嘅作用嘅。咁婆婆你本身又冇鼻水又冇鼻塞，又有高血壓，又瞓得唔好，呢隻藥未必太適合你啦。哦，原來傷風藥都係有副作用嘅，咁我以後真係要睇真啲先好用。其實你咳咗成個禮拜都唔好，就應該要睇醫生噶啦。因為其實咳嗽亦都可以係啲嚴重疾病嘅警號嚟嘅。咁記住以後唔好出去立亂咁買藥啦，就算唔使醫生處方都好，都未必係安全嘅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一定要去問你嘅醫生或者係劑師啊。一般輕微嘅咳嗽咧，通常唔使治療自己都會好嘅。最重要就係飲多啲暖水同埋多休息。如果有喉嚨痕嘅話咧，市面有好多啲冇藥性嘅喉糖啦，可以舒緩呢個喉嚨刺激，同埋減少呢個咳嗽嘅反射動作。如果係氣管敏感嘅話咧，就要盡量避免接觸啲敏感源啦，例如塵埃、動物毛髮或者冷空氣等等。其實市面買到嘅傷風感冒產品咧，就真係五花八門。如果自己本身需要長期食藥嘅話咧，咁就要小心留意嗰啲藥物嘅相互作用啦。